架車啱啱整好，又再壞。喂，師傅，啱啱攞完架車又死火，有冇搞錯啊？唔係話整好晒㗎咯喎，一係咁啦，拖翻嚟先講啦，再跟講嘛。不過另計㗎喎。我仲信得㗎你講，有冇搞錯？早晨啊，師傅仔，喂，我架車咧有時着車着唔到，同埋一起步嘅時候咧架車咧格格格格嘅聲，都唔知咩問題。喂，着唔到車，我幫你睇下電池啦，電池啊點火都要望一望。咁下邊嗰啲響聲咧，角聲嗰啲響聲，我升過去幫你睇埋底膽。好啊，好啊，係啊，咁樣唔該你先。係，鐘哥，架車搞掂冇問題㗎啦，車房有註冊，車主更安心。